You say it's always歡迎收睇廣東麻雀頻道，呢度係硬頸版麻雀，今日係5鋪大馬。先睇第一鋪，起手牌好綠啊！如果做清一色就發達啦，不過我哋冇興清一色加倍，所以唔會專登去做。拆個中將對咯，通過就叫糊。啱講完就嚟啦。紅中搞掂，中10個。第二鋪，起手3個紅中啦。OK 叫糊，好遠啊！叫對家幫我摸牌，依家就7對都可以食。一轉即到，7對搞掂，中10個，快速嚟到第3鋪。跟個北先，再入一張就叫糊。哇，順利叫糊。發財碰咗，升級500索。唔係嘛，大佬，單調3索自摸咗。紅中跳殺，中10個。第4鋪。夜得夜得，有得碰就可以拖牌。大家識貨，依家拖3筒。
我咁當飲嘅，諗咩？我要堅持。又叫我咧啊？係啊，你咪叫，但係女店仔演嚟嘅。我未叫，我老細食咗。小威，啱咗。咁都可以放我講？你好講啊！買個自摸啦，中9個，最後一鋪。北西好兩次啊！北西咪講我對家咯。誒，坐你對隔離先，叫本地佬，唔係叫北仔。人二佬，歸公嘅。被兩網唔講你出咯。我有講。被兩網唔講我哋梗係唔知啦。你唔知道，反正我都唔會記嘅。我最賺一萬人二啦。你唔知嘅，佢覺得。咁快望到3萬，本身仲諗住如果入張就打4萬先添。佢話唔識啊，佢講我哋神㗎啦。順利叫糊。好善良嘅。叫佢你得啦。叫佢你單。誒，係啊！嗰啲屎嚟。有4萬得唔得？啊，唔可以啊。講冇放過1萬。少不少不能知。少不得點做三索有冇咁好嚟啊？嗰陣咧唔撚病到3索嘅，我覺得自由個睇符咧。即係剪得偏在嘅嘛。我覺得1萬唔打，佢同1萬先叫糊。反正問我。我朋友車仔都帶符下你。佢打你1萬發，自己又發你。屌，支超咁乜都係。節目彎啊，9爽彎落嚟啊！要攰人。下家啱碰完牌就唔亂講啦，2、3萬甚至都未蒲過頭。唔憑嗰啲上啊！唔憑嗰啲上啊！叉燒對啊嘛。講嚟激動喎，冇人冇拗。我答唔得。啊，叉燒對啊。 6萬。冇識做我叫。要。發除我叫你，我叫你。你都無面，你都無名一面，好危險。我話下10條之嚟7條。唔係，我呢你無嘅。你點啦？究竟邊個揸住我啲500索啊？係得我冇咗。你得試下佢冇叫啊！你講乜？你要搖手俾我，唔係直接殺。唔使。好，我攰嘅，俾人。唔捧到咧。你講啊！輪七對啊。一樣咋？直頭啊！發冇佢。兩打到，發兩蚊嘅。媽咪啊你，做老婆啊？做邊買？講嚟啊10個。個兩大。紅中都得啦，個佢識。中10個，點讚接好運啊！